Hello，大家好，我依家又翻到嚟東莞呢一度。今日翻到嚟做啲咩呢？主要呢係我老豆呢想翻到嚟呢一度試下過夜啦，體驗下東莞呢一邊嘅生活。因為話説交裝修咗咁耐之後呢，都係未試過喺東莞呢一邊過夜嘅。咁另外啦，咁佢裝修到交咁靚呢，佢都想搞翻個入伙儀式，請翻啲親戚食飯。擺翻幾圍咁樣樣嘅，咁我今日咧就想記錄呢一個過程啦，因為呢一層樓未起之前呢已經開始記錄緊㗎啦，所以我想一路咁樣樣 keep 住記錄落去。同埋我發覺咧，過咗咁多年之後，我睇翻我以前嘅影片，我以前講嘢咧係非常之隨意啊，而家唔知點解講嘢越嚟越拘謹，冇咗我以前嗰種好真性情嘅感覺。我呢條片咧嘗試用翻以前拍片嘅手法啦，咁啊同大家繼續拍片落去嘅。尋晚呢，我哋就凌晨呢去拜神，因為呢親戚話凌晨嗰個5點嘅時間呢係全日最好嘅時間。我哋差唔多成晚冇瞓，搞掂呢一度啲嘢，跟住等到凌晨5點呢就拜神啦。今日我哋有幾樣嘢要做嘅，第一樣嘢呢就係要去整車。點解又要去整車呢？因為始終我部車都10年8年咁耐㗎啦，咁呢佢有少少漏油啊，咁我一陣間呢就會去整車啦。咁跟住另一樣嘢呢就係整冷氣啦。點解要整冷氣呢？我哋明明住咗唔係好耐，係因為我個客廳嗰度呢嗰個站立式嘅冷氣呢嗰個高度比例唔啱啊，咁搞到喺客廳嗰度呢漏水啊。依家睇下到時去改位啊，定係加個增高台啊，定係點樣樣搞咯。呢一個客廳呢個冷氣呢又企咗喺度啦，跟住條管呢就連去後邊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地台太高嘅關係呢，咁後邊嗰部機裝咗呢一度呢，咁就冇辦法排水啊。有時候啲水呢會倒入翻嚟我哋客廳呢一個位嘅，所以一陣間晏晝約咗人搞一搞。門口親戚咧就幫我哋貼咗呢一對對聯啦，原本咧係冇呢個對聯嘅，咁佢就幫我哋揀咗8個字：福進華堂，財來生遇。我就去菜鳥嗰度咧，就攞翻我啲汽車零件，跟住就去車房嗰度整車。大廈大門嘅呢一啲對聯呢，新年嘅時候呢，係我同我老豆呢喺拼多多嗰度買翻嚟念嘅，因為其實想幫呢一棟大廈增添一啲色彩啊。呢一棟大廈呢，雖然係我老豆同埋湖南仔夾份起啦，但係我老豆夾份嗰個數目呢非常之少啦，湖南仔就非常之大份嘅。咁湖南仔呢，就負責管理呢一棟大廈同埋收大家嘅管理費，但係呢一個湖南仔做嘢就係咁噶啦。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無能為力。佢收完管理費之後呢，基本上呢係冇管理過呢一棟大廈咁滯㗎。而且呢，佢呢棟大廈呢收嗰啲水費電費呢，都係貴過出邊嗰啲民水民電啊。變相嚟講，佢食咗一個差價嘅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因為個湖南仔佔大部分股份啊，同埋佢賣樓嘅時候呢，亦都同人哋簽咗合約啊，所以啲人呢都係要被逼俾管理費佢嘅。所以嗰陣時呢，新年呢，我哋又決定連啲徽章呢，即係幫呢棟大廈增添一啲色彩。到咗屋企附近嘅其中一個菜鳥驛站 A 加便利店，有時好多時咧便利店同埋菜鳥驛站咧係連埋一齊嘅，咁佢就可以變相嚟講賺多啲錢。咁咧呢一個位咧就係佢擺包嗰嘅地方。揾下我件快遞先，對翻呢一度咧就攞到啦，1間3 4085，呢度1間8 1間7，可能喺後邊1間3 4085，揾到啦，就係呢一件。依家再揾埋其他嗰啲先，1間4 1608 1608都揾到啦，1608攞完之後呢，俾佢出貨就 OK 嘅啦。擺翻啲嘢入去先，依家就開車過去，咁啊，但係需要10分鐘路程左右啦。準備出閘。又要掃碼俾錢啦，其實掃碼俾錢咧真係冇香港用八達通咁方便啊，下都要掃呢一個二維碼，有時咧太遠未必掃得到啊。拍咗10個鐘左右啦，都係7個半抵啊。揸左軚咁耐呢，其實好多人都問我慣唔慣嘅，其實已經習慣咗噶啦。因為呢，左軚同右軚都係同一樣嘢嚟嘅，即係呢，如果你喺條路度行啦，咁永遠呢，你都係挨住乘客位嗰邊，即係如果你左軚就挨住右邊行，咁右軚呢就挨住左邊行，即係永遠都係挨住乘客位嗰個邊行呢。用呢個邏輯嚟思考呢，咁你又永遠都唔會話挨錯邊噶啦。嚟到呢一間叫做安美慈汽車維修中心啊，咁我大伯話咧呢一間呢比之前嗰間呢手勢再好啲，同埋佢歐洲車呢都識整嘅呢一間。如果我每次拍呢一啲鋪頭，大家都唔知道點樣加佢微信呢，其實我每次拍呢一啲鋪頭嘅時候呢，呢一度都會有個電話嘅。
基本上咧10個有9個咧都會加到佢微信噶啦。所以我就唔特別話打啲咩二維碼出嚟。一返到樓下咧，整冷氣維修嗰個咧就到咗啦。師傅啱啱檢查完之後咧，就決定將呢一個外機，即係依家就拆咗啲喉先啦。咁一陣間咧就會裝翻去呢一個外牆後邊嘅，咁就會俾呢一個冷氣低少少嘅位。咁啲水咧就唔會話倒流翻屋企呢一度啦。師傅啲繩同埋啲架撐喺晒呢一度，一陣咧又準備高空作業。咁話説點解一開始我要裝喺露台呢度，唔直接裝出去呢？因為裝出去呢個費用實在太貴啦，要成850蚊啊，連埋個支架先至可以安裝呢一部機出去。除咗價錢貴少少之外呢，另外呢就係上次我哋樓上呢一個住戶呢就唔喺度，咁就冇得由呢一度爬出去安裝。一陣間師傅就會喺樓上呢一個住戶呢一度呢，綁住呢個欄杆啦，用條繩跟住擒出去咁樣樣，跟住打螺絲安翻裝好嗰啲支架嘅，咁就完成啦。咁就將個冷氣成功移位。到咗夜晚，個冷氣同埋部車咧終於搞掂咗啦。咁依家我就去咗酒樓嗰度，就準備去食飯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擺咗3席嘅，咁就唔係好多，淨係請自己啲親戚過嚟食嘅啫。呢一間御品四季豐泰店咧，其實係好大嘅一間酒樓嚟嘅。咁呢一邊嘅乳鴿咧非常好食，我陣間咧都要叫老豆嗌3隻乳鴿嚟食下先，因為佢哋嘅乳鴿咧係好脆皮啊！我之前食過一次咧，回味無窮。如果嚟虎門嘅話咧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我依家夜晚咧就偷偷地出去玩啊，就諗住去唱卡拉 OK。到咗都密 KTV， 咁呢一間咧唱卡拉 OK 咧，我貪佢夠平啊，100零蚊包埋酒，包埋間房3個鐘咁唱嘅。個電梯就好殘舊啊，好有年代感覺。大堂環境。職員帶緊我哋入去我哋間房，呢一個套餐138，任唱3個鐘，但係我哋咧得翻1個鐘，點解呢？因為仲有1個鐘咧到11點啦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咁樣樣噶啦，間房仲有 Hello Kitty 啊，好搞笑，年代感都好重嘅間房。咁個 mon 咧就好細個 mon 啦，跟住咧點歌機咧就喺隔離，以為佢係啲好大罐嘅啤酒啦，點知原來係呢一啲咁細罐嘅哈爾濱啤酒，好過冇咯。呢一啲舊式嘅卡拉 OK 呢，舊嘅歌應有盡有，新嘅呢，你都唔好期望佢有啦，都係唱個氣氛嘅啫。會轉眼翻到你屋企呢一度啦。原本呢一條片呢，我係唔想剪噶，因為嗰日實在太忙啦，加埋有啲親戚喺度呢，我唔好意思拍片啊，所以拍到嗰啲嘢呢，實在太零碎啦。但係我又覺得既然拍咗出嚟啦，咁就諗住剪俾大家睇啦。同埋呢一間屋呢，6年前呢，佢啱啱起嘅時候呢，我都有拍片啦。咁就諗住拍埋呢一條片咁樣樣，好似一個大結局咁樣樣圓滿結束啦。拍呢間屋嘅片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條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呢個頻道啦，follow IG 啦，咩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